為度化一切眾生，請大家發無上殊勝嘅菩提心。如果我哋希求嘅係安樂啦，唔想遭逢困境啦，你就修呢個法門嚇。即使為咗世俗嘅成功啦，獲得今生嘅安樂啦，避免咗困境啦，真正解脫之道係積資淨障啊！積資淨障就係淨障集資啊！一陣間我哋詳細會講。聰明嘅才智同埋教育唔保證你一定可以成功，同唔同意先呢一點 ？OK， 聰明嘅才智同埋你高學歷唔代表你成功，佢只係成功嘅助緣嚟嘅啫。呢個聽唔聽得明先 ？OK， 好，呢個第一點。當聰明而且受咗高等嘅教育嘅人，卻事業失敗或者揾唔到工，呢個係一個徵兆，顯示佢哋個惡業係未得到淨除。即係周星馳少林足球，點解我咁靚仔？係嘛？但我咁窮，我冇錢。你咁嘅樣，點解你又得？係嘛？啊，即係個道理就係咁樣。點解我樣樣條件都好啦，但係我都係揾唔到工，係嘛？我石事不業，嚇，就係咁樣。咁所以你有呢一啲嘅助緣，但係你得唔到一個好嘅結果，呢個就係一個徵兆。呢個徵兆就係話俾你聽，你仲有好多嘅惡業未淨除，你要淨除你嘅惡業，消除你嘅障礙。OK， 同埋你要點啊？你冇做到善業，你冇做到功德，所以你邁向成功上面，你咪有好多嘅障礙咯。因為你冇廣結善緣啊嘛，未結佛緣先結人緣啊嘛，係咪？嗱，所以譬如我翻嚟到場聽經啊，成日都好多障礙嘅喎，係咪啊？啊，唔係個老公留難你，又唔係架車留難你，一係就你老細留難你。哦，你惡業未淨除啊，所以你要諗就係啊，點解我咁多障礙咧？係咪你唔適合修？唔係你唔適合修，呢啲都係喺你修行上邊必定會經歷嘅嘢。你今日唔經歷，你第日都會經歷。呢啲考驗你道心，大佬你要嘅目標係離苦得樂喎，離苦得樂唔係咁簡單嘅喎，係咪啊？你要同你嘅習氣去做一個對決喎，大佬，係咪啊？就係咁嘅道理。好啦，如你嘅聞思嘅重要性，即使你獲得咗世俗嘅成功，獲得咗現世嘅安樂，但係究竟嘅解脫之道都係淨除你障礙嘅因，就係惡業。你一定要消除你嘅惡業，因為惡業會導致你產生種種嘅障礙。同意嗎？同意係咪？好啦。以及生起善良嘅心念，積集資糧，就係安樂嘅因。安樂嘅因係咩啊？點樣先可以得到安樂？係咪？安樂嘅因就係你有一個善念咯，同埋你有善行咯，你先至可以獲得安樂啊嘛。係咪 ？OK， 願一切眾生具樂及樂因，願一切眾生遠離眾苦及苦因啊嘛。係咪？呢個四無量心慈悲喜捨入邊咪就係講緊呢樣嘢咯。所以毫無疑問咁，你要成辦你喺修行上面嘅嘢咧，成功開展你嘅心性，你就係要點啊？遣除你嘅惡業，積集你嘅善因。呢個係好重要啊！所以唔可以停嘅喎，喺積集善因嘅呢一方面係唔可以停。同樣喺遣除惡業上面，你都係唔可以停。所以你每日都係要念天助行，每日都係要修35法，咁你就會快好多。你就會快好多，係嘛？即係好似你入油咁樣啊！我入靚油，咁同埋仲要咩？仲要整支清潔劑入去，你架車咪可以行得快啲，行得順啲咯。個道理就好啦。基礎嘅修行法門係淨除惡業以及積累功德，所以我哋必須學習淨除惡業同埋積累廣大功德嘅方法。記唔記得？愚人須求樂，毀樂如滅仇。記唔記得？我哋喺前行入邊學到嘅，佛學院入邊學到嘅課程嘅，冇正確嘅方法一樣出事。你而家要學習點樣去如理地去遣除
惡業，係咪淨除惡業同埋積集善因啊嘛？咁你就要有正確嘅方法。如果你冇正確嘅方法，你就會掉咗落，你就用錯方法，反而做咗惡業。OK 嗱，譬如有啲人放生，攞啲淡水魚走去鹹水海嗰度放生，條魚仲游翻轉頭，阿彌陀佛，阿彌陀佛，係嘛？條魚就跳上嚟，佢同我鞠躬啊，禮拜啊，其實佢缺氧啊嘛，係咪啊？就係咁嘅道理啊。所以喺《掌中解脫》入邊，佢就話初學者應當下較多功夫喺除障上面。除障法門有好多，我哋應該揀最強力嘅法門下功夫，使佢哋可以快速成佛。好啦，喺菩提道入邊，佢列出咗6種除障嘅方法，即係技巧。而持誦35佛係其中一種。除障嘅法門之一就係持誦佛名，特別係念35佛。呢個係一個威力十分強大嘅法門。35佛嘅每一尊佛嘅示現係嚟除我哋某種特定嘅惡業嘅。呢個後邊我哋介紹呢35尊佛，你哋就會知道，哇，原來咁殊勝喎，每一尊佛都咁勁嘅喎，係咪？令到我哋嘅心得到淨化。持每一尊嘅佛名咧，都會淨除我哋好幾劫嘅惡業啦。實在令人難以置信，同埋威力強大嘅法門。點解咧？一陣間我會講一個古仔，你哋就會明白。好啦，佢可以淨除特定嘅惡業。譬如佢持一尊佛咧，就可以淨除好幾劫嘅特定惡業啦。持一尊佛嘅名，一次咧就可以療除咧所有404種疾病嘅因啦。所以呢一個除障法咧係好殊勝嘅。持一次佛名啦，可以淨除我哋生生世世啦等等嘅惡業嘅因。舉例，攞呢尊佛為例啦。精進軍佛，呢個精進軍佛咧，頂禮呢一尊佛咧，可以消除你語言上嘅業障，係咪啊？舉例呢一個精進喜佛就可以消除你意業上嘅罪障。每一尊佛咧，佢譬如你頂禮就可以你去偷咧啲出家人啲嘢嗰啲罪障嚇，你唔知你前世有冇做過啲咁衰嘅嘢噶嘛？係咪？咁啊，所以你哋係笑咧其實真係有㗎，點會冇咧？係咪？即係譬如有啲人去到寺廟嗰度見到呢樣嘢好靚喎，呢條念珠個菩薩嗰個像上面掛住一串念珠好靚喎，等我偷翻去俾我孫仔帶菩薩保佑先。有冇咁嘅人咧？有，點會冇咧？OK， 好啦，喺律藏入邊佢話積聚小水滴可以盈滿一大湖，咩意思咧？就話我哋咧唔應該咧淨係對我哋微小嘅善行或者惡行咧就掉以輕心嘅，唔好認為咧呢啲咁細嘅惡業係冇關係咁星星之火可以燎原啦，但係最重要我哋要睇後邊，就係話如果我哋認為咧呢個惡業太少啦，唔需要理會佢，由此咧而不斷倍增，佢會變成越嚟越嚴重。舉例咩意思咧？你今日臨瞓前好攰喎，念唔念經好咧？好似今日我都冇做啲咩嘢係嘛？都係唔念啦我今日好似都冇咩罪業啊，係嘛？你就以為冇啊？你冇係因為你以為冇係因為你嘅覺知嘅力量唔夠強大啫，並唔係你真係冇，只係你唔覺知你做咗惡業啫。呢下先最恐怖，你唔覺知你做咗惡業，呢下先至係最可怕嘅，係嘛？你話我覺知我今日做咗幾多壞事，不過我而家就係懶，我唔做。呢個係一種，但係你以為你冇做，你喺嗰種愚痴同埋無明當中，嗰種恐怖更加強。好啦。實際上咧，佢可能會傷害我哋好幾世喎，唔係一世嘅。OK，所以我哋應該連微小嘅惡業都要認出嚟並加以淨除。就係話智者的惡業縱然重大會變小，而愚者嘅惡業雖然微小，佢會變重。點解？點解愚者嘅惡業雖然小，但係佢會變重，而智者嘅惡業雖然大而會變小咧？點解咧？即係祖師點解會講呢番説話咧？即係有智慧嘅人做咩壞事都得㗎啦，唔係咁嘅意思，係佢會知道，佢會覺知呢個係惡業，所以佢可以加以懺除。而
而愚者佢雖然做嘅惡業好少，但係佢唔知，而佢不斷重複去做，甚或呢個惡業只要佢因緣到嘅時候，佢會由一個微細嘅惡業變成一個大嘅惡。所以窮鄉僻壤出刁民，窮鄉僻壤出刁民嘅嗰啲刁民先至係最刁噶嘛。我講過無數次，我喺上海搭飛機返四川。跟住我就坐中間，呢度有個阿伯，呢度有個後生女，上海嘅後生女，佢就攞部相機影出邊咩？即飛機起飛，跟住個阿伯一錘就打落個後生女度，因為空姐話要熄電話啊嘛。咁而阿伯就覺得嗰部係電話嚟啊嘛，即係同電話嘅功能一樣，會整冧架飛機啊。所以阿伯就好激動。阿伯應該係第一次搭飛機，因為阿伯係連四川話你都知道分好多種噶嘛，即係好似我哋廣東話咁，一間泥水啊，又電白啊，又四邑啊，係咪啊？又湛江啊，都唔同啊嘛。咁佢嗰啲四川話咧，係我都聽唔明佢講啲乜嘢，係我聽到三成嘅啫，最多都係咁樣，即係個意思就係話你做咩攞部相機出嚟啊？會整冧架飛機㗎咁樣，跟住仲要再打多佢一次，跟住我梗係喝住阿伯啦。跟住，但係其實我忘記咗當時係成架飛機有80個呢種嘅阿伯，因為點解呢？因為佢哋戴咗頂紅色嗰頂旅遊帽嘅，係鴨仔團嚟嘅，係戴咗紅色，即係總之你一睇已經知道啊！呢班人係同一條村㗎啦。即係好啦，阿伯，如果你係一個攝影記者，係嘛？無窮之路去到嗰條村啊，佢哋真係淳樸啦，係嘛啊？佢係嘛啊，簡直係淳樸啊，好天真啊，好 naive啊，係嘛啊，好飄華，好 true 啊，係嘛？但係你要記住，呢啲未經過開發嘅社會化嘅人嚟講咧，其實佢哋做殘忍嘅嘢係可以好殘忍。你哋聽唔聽得明啊？所以點解成日叫你哋要睇盲山啊？係嘛？就係咁樣，盲山個女仔俾人拐帶，咪就去呢啲地方咯。係嘛？跟住攞條鐵鏈鎖住佢，跟住就要佢哦，呢個女仔我冇犯法喎，我真金白銀買翻嚟嘅喎，你拐帶啊？咩啊？我俾錢買㗎，你拐帶啊？咩啊？我有俾錢喎，你而家咁樣，你而家攞走咗佢，你要俾翻錢我喎，你拐帶你犯罪啊？咩啊？我有俾錢嘅喎，你話，所以公安都好驚見到呢啲人嘅喎。你電影入邊盲山公安係朝頭早5點幾去救嗰啲女人噶嘛，就係趁嗰啲村民仲未瞓醒，跟住就啊，聽日我哋喺條村口嗰度集合啊，快啲走啊咁樣係嘛？如果圍上嚟，你幾多飛子彈啫？係咪啊？你冇嘅，你可能連啲子彈都唔知係幾多善良的槍嚟嘅，根本冇開過，係嘛？甚至嗰啲公安連槍都冇啊嘛。武警先有槍啊，公安邊有槍嘅啫。所以呢個就係話，愚者嘅惡業雖然微小，但係佢會變重。佢只要佢個因緣一顯現嘅時候咧，可以好可怕啊！可以好可怕。